今日用一條視頻教你用一盒馬蹄粉一次過解鎖馬蹄糕、千層糕同埋椰汁西米糕。你點都估唔到，原來一次過解鎖3種唔同口味嘅馬蹄糕係咁簡單嘅喎。家庭版詳細做法同配比分享俾你哋，中意嘅姊妹們收藏起身慢慢睇啦。我用嘅係1盒半斤裝嘅周星馬蹄粉，準備2個一次性嘅杯，大細都冇所謂。將馬蹄粉一開為2咁分成2份，跟住先嚟調黃漿部分。1杯馬蹄粉就用2杯清水嚟開粉，你記住粉同水嘅比例係1:2就唔會錯噶啦。撩勻勻之後過一過篩啦，呢個就係黃漿嘅3漿部分。跟住嚟煮熟漿，煲度放入大半樽嘅片糖。如果你都買到呢種比較淺色嘅話呢，加翻1粒黑糖落去添，咁樣蒸出嚟底糕先唔會太淺色，顏色紅潤好睇好多噶。都係用翻呢個杯加2杯嘅清水落去，將啲糖煮溶煮滾之後關火，滗一殼頭先開好嘅馬蹄粉漿落嚟，快速攪拌。呢度有一個細節需要注意，馬蹄粉稍微放佢一陣呢，佢會分層嘅，呢個都係點解我哋要溝3熟漿嘅原因。所以每一次滗漿之前，記得要撩勻勻之後再嚟滗漿。如果你溝完漿之後仲係水漏漏咁樣呢，熟漿就未煮好。呢個時候開最細火，一邊快速攪拌一邊加熱，開始有啲阻力啦就關火。直至見到佢變成咁樣拉絲嘅酸奶狀，熟漿先係做成功咗㗎。倒翻入頭先開好嘅馬蹄粉漿度，撩勻勻，黃漿就做好啦。跟住嚟調白漿部分，用剩單嘅嗰杯馬蹄粉倒入2杯嘅純牛奶，粉同純牛奶嘅比例都係1:2，撩勻勻之後過一過篩，擺埋一邊備用。煲度倒入半杯嘅白砂糖，2杯椰漿，我用嘅係金牌高達。之前分享過白漿部分可以唔需要溝3熟漿，因為我哋今日要做3種唔同口味嘅糕點，所以白漿都一樣溝埋3熟漿添。將啲糖煮溶煮滾之後關火，滗翻半殼頭先開好嘅馬蹄粉漿落嚟，快速攪拌，變成咁樣濃稠嘅酸奶狀，倒翻入頭先開好嘅馬蹄粉漿度，繼續撩勻勻。咁樣黃漿同白漿部分都準備好啦。我都係中意用呢個可以重複使用嘅錫紙碗嚟蒸，佢有埋蓋㗎，唔單止方便保存，仲方便分享，質量都幾硬淨，好厚實下㗎。之前我仲用佢嚟蒸過年糕啊、蘿蔔糕、芋頭糕、馬蹄糕，好多姊妹都喺度問，家下我將佢掛喺左下角嘅小黃車度，到手有5套帶埋蓋㗎啦。有需要嘅姊妹們可以點入去睇一睇。水滾上鑊，一般第一層同最尾一層都係黃漿，蒸好一層再倒下一層。我呢個厚度每層大概蒸咗2分鐘，最尾一層蒸多佢5分鐘添。跟住喺剩單嘅黃漿裏邊直接倒入切好嘅馬蹄粒，白漿裏邊倒入煮好瀝乾水分嘅西米，分別將佢哋撩勻勻，都係用翻呢個錫紙殼，佢係475毫升容量嘅。因為黃漿前邊係蒸多咗一層嘅，所以剩翻嘅白漿會比較多。呢度啱好可以蒸一底馬蹄糕同埋2底椰汁西米糕。水滾上鑊，中大火蒸佢25分鐘，完全攤凍之後，輕輕撳一撳個邊位就可以輕鬆脫模㗎啦。你睇下脫出嚟個盒仔仲係好乾淨㗎，完全可以重複使用。就咁樣1盒半斤裝嘅馬蹄粉，一次過解鎖3種唔同口味嘅馬蹄糕。其實做法唔複雜㗎，只係我講得好詳細，照足視頻咁樣整，真係冇乜機會翻車㗎啦。講得咁詳細都睇到呢度咯，點個讚鼓勵下，你都嚟試。